真正 Q 彈嘅魚蛋咧，你撳落去咧，佢有彈力，但係實㗎。如果你一撳落去就好腍，撳到好扁都得咧，即係話咧呢個魚蛋太腍啦，就完全冇口感。嗱，應該係咁嘅。嗱，今日分享咧我嘅手打魚蛋喎。我有一條急凍嘅巴沙魚柳，開冰前220g，開冰之後咧就係200g 度。咁咧，我而家索乾佢水分啦，開咗冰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做第一步就係剁啦，要剁到佢非常之幼滑㗎。咁我首先係切粒啦，跟住我就剁咯喎。嗱，我已經剁咗好耐啦，就剁嘅時候一定要咧有耐性啦，剁到佢好幼滑。咁同埋喺剁緊嘅時候咧，嗱，你會發現咧有一啲魚筋咧佢剁唔斷㗎，咁呢啲你要掹咗佢。你睇下我掹咗好多出嚟啦，就功夫慢慢做。嗱，有時你咁撥一撥開佢，咁你就睇到㗎啦，有冇嘢黐住啦、攆住啦。咁咧呢啲就唔愛㗎咯喎，嗰啲魚筋。第二步咧就係搓啦。咁搓之前咧，我會加啲調味。嗱，加入1/4茶匙嘅鹽，1/8茶匙嘅胡椒粉，1/8茶匙洋葱粉，1/8茶匙嘅蒜粉，1茶匙味淋。嗱，咁你或者奇怪點解要用一個咁大嘅兜呢？咁你一陣間就知㗎啦。半茶匙白糖，仲有呢，呢度2湯匙嘅蛋清加埋落去。嗱，跟住呢，我哋就用手搓下佢。嗱，咁佢呢，你如果頭先個步驟做得好呢，就應該好軟滑嘅。嗱，你睇到咧係非常之軟滑㗎。我哋呢，再撻下佢。所以我要用咁大個盤啊，就唔使撻到周圍係。你想啲魚蛋爽呢，就一定要撻㗎。嗱，我總共用手搓同埋撻咗佢呢20分鐘㗎啦。嗱，咁我呢隻手呢都感覺到嘅嗰個魚肉咧變咗㗎，佢最初唔係咁黏手㗎，咁後期咧就已經非常之黏手啦。嗱，嗰個質地都唔同晒啦，起晒膠咯喎。嗱，你睇下，佢起膠咧就係咁樣㗎啦，即係有啲彈力添㗎，甚至會。嗱，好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做下一個步驟啦，就係加呢一個生粉入去，咁就即係呢個太白粉啦，或者有啲人叫，咁啊加1湯匙。嗱，加1湯匙之後咧，你就揾個刮刀，將啲粉壓入去，或者落手搓都得，冇乜所謂。嗱，我都係落手搓下佢啦，雖然黐粒粒。嗱，就將啲粉咧搓落去。嗱，咁搓完啦。我唔需要咁大個盤咯喎，唔使撻，我就用個碗掃浸油先，費事一陣間難攞出嚟。嗱，擺佢落去，靜置佢15分鐘，就係俾啲時間咧，嗰個魚肉咧同埋嗰個生粉咧黏得好啲。嗱，咁我哋擺喺度15分鐘之後，我哋就開始煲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已經靜置咗咧15分鐘啦。咁我咧隔離準備咗半煲水咁啦。我首先開大火熱咗佢先。咁另外有個碟咧就係俾裝魚蛋嘅，咁我都掃層油上去下。嗱，下一步咧，我哋就開始煎魚蛋啦。見到咧，我呢度咧就有啲清水同埋一個匙羹。
嗱，咁我咧就攞嚿魚蛋出嚟，質地好好啊！嗱，好有彈力啊！你睇下佢。嗱，我用手搓下佢，因為咧要俾段時間佢咧，咁佢會吸收咗嗰個粉落去啦。嗱，咁好啦，咁揸住佢咯喎。嗱，揸住個魚蛋之後咧，嗱，我哋個羹掂啲水，然後咧揾隻手喺個虎口度擠一粒魚蛋出嚟。擠咗之後咧，就揾個羹咧滗入去。嗱，然後放低。咁你個羹掂個水咧，咁就一放就放到噶啦。咁我初頭你見人擠點解你自己擠又唔得嘅咧？就因為你個羹咧就未掂水。嗱，咁你咧又擠出嚟咯喎，揾個羹滗入去。嗱，咁啊即刻放得低嘅。再咁做啦。嗱，咁我煲水咧都滾啦。你見佢開始滾啦。嗱，佢開始滾咧，就轉佢去中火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啲魚蛋咧放落去啦。咁放咗落去之後咧，啲魚蛋咧就沉底啦。我哋就等佢一路咁煲住。嗱，咁就算煲魚蛋咧，都要個時間咧要控制得好㗎。你太早撈佢出嚟咧，佢個心唔熟㗎，唔靚㗎。但係如果你話太遲，你俾佢發到一大嚿咁撈出嚟咧，個魚蛋個質地又唔好啦，太鬆散啦。嗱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佢開始浮面，但係水咧都仲未煮滾，我哋放多佢一陣再。嗱，咁佢而家滾起晒啦，我就再等多一陣，即係佢滾起咗之後咧，就再攪下佢，煮多1分鐘到就撈佢出嚟。但係如果你見到佢咧，因為個個人個爐頭火力唔同，你見到佢咧已經開始想發大脹咧，你就即刻撈佢出嚟啊嚇！即係個時間只係參考，我用緊嘅係中火。好啦，我煮多咗1分鐘到啦，我都覺得差唔多啦，我就將啲魚蛋撈出嚟啦。咁我嘅呢個手打魚蛋就做起啦，大家有興趣嘅不妨一試。嗱，咁至於個魚蛋質地咧，佢而家都撳落去咧係有彈力嘅，但係咧亦都感覺到佢實嘅，就唔係軟皮皮嘅。咁如果你撳落去軟皮皮咧，好似好彈，但係其實咧就入邊腍皮皮咁解。所以應該咧有彈力一嚟咧，你撳落去咧，佢係實嘅。